大家好啊！今日睇到外國咧有份研究報告就顯示咧，男士啊要結咗婚之後啊，先至係最幸福嘅喎，反而咧女士咧單身先係幸福喎。大家聽到呢度咧，會唔會覺得咧，如果有啲心急想結婚嘅女士咧，咁可唔可以用呢個研究報告俾你心儀嘅男士睇，就話，喂，男朋友，有外國報告顯示啊，原來結咗婚嘅男人啊，先係最幸福嘅喎。咁各位女士們，會唔會可以利用到呢個外國嘅報告，成功令到你哋結婚呢？以下落嚟呢，都會同大家傾下嘅。未開始之前呢，可唔可以幫幫手啊？撳個訂閱掣啊！我呢個頻道係專門係講一啲有趣嘅話題，城中嘅熱門資訊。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嘅話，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啊！多謝大家。我就覺得咧，香港嘅女仔咧，其實就都幾叻嘅，普遍都學歷高啦，同埋都有個上進心喺度啦。佢哋啊都係會為呢個事業啊拼搏啊。有陣時咧都喺感情方面啊，反而係唔會咁着急啊。咁變咗好多香港嘅女仔咧都。其實都普遍係遲婚嘅，會係有陣時就可能要到35歲打後啊，先至開始着急啊。日本嘅女性呢，就我都有啲日本朋友嘅，咁佢哋都話係其實30歲前呢都要結婚噶啦，嗰啲日本人。可能日本嘅女性又比較再傳統少少啦。香港嘅女性啊，國際視野係多啲啦。不過呢，就每人身邊呢，總有啲三姑六婆啊，中意同人哋啊品評下人哋嗰啲婚姻狀態啊，譬如就話，喂，你都差唔多係時候結婚㗎咯喎，其實呢，就可以下次呢，遇到呢啲情況呢，可以呢引用下今日我所講啊呢個外國嘅報告出嚟啊。呢個外國報告呢，就係一個倫敦經濟學院啊嘅行為學家所發布嘅，佢就認為呢，如果女性啊單身啊，反而就比結婚啊更加快樂啊。不過男人方面呢，就相反，男仔呢就要結婚啊先至會更快樂啊。究竟點解呢？呢位倫敦學院嘅科學家呢，佢曾經有個著作啊，叫做《幸福直到永遠》啊，一種激進的樂活新方法啊。呢個作者就個名又叫度蘭啦。佢就分析咗美國人啊時間利用嗰個做一個調查啦。喺呢個唔同嘅婚姻狀態，譬如話未婚啊、已婚啊、離婚啊、分居啊、喪偶嘅嗰啲群組咧，做咗個統計啊。佢就發現咧，最快樂嘅群組咧嘅女性咧，原來係未婚啊、冇小孩嘅女性喎。嗰啲女性咧，仲係會比呢個有結婚嘅女性咧係嚟得更加長壽啊！另外呢個度蘭咧又講啦，男性咧反而係調翻轉啊，男性係需要結婚啊，先至會變得更加幸福啊。因為咧男性結咗婚之後咧就會變得比較冷靜啦，就唔會去冒險啦，同埋就個人咧就會穩定啲啦，就會喺工作上邊會賺多啲錢啦，同埋都會因為你唔去冒險咧，就可能會長命啲啊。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因為你單身咧嘅男性咧，可能就要都要揾啲機會啊，出去識下異性咧，少不免啊，有陣時會出去落下啲交際應酬嘅場合啊，去下啲 club 啊，識下女仔啊，或者係飲下酒啊，自然對個身體唔好啦。如果你成日去啲地方咧，花天酒地咧，就令到個肝唔好，不特止咧，可能啲你知男人嘅嘢有陣時又冇乜自律噶嘛，食嘢咧又我又唔係話一竹竿打晒船人嘅，好多嘅男人咧，其實就食嘢就好求其嘅，我發覺咧，可能食個外賣啊，食個懟個飯盒啊，飽肚啊算啦，反而咧女士咧喺食嘢方面咧就比較講究健康多啲咯，男性又要大魚大肉嘅，就可能三餸飯裏邊3個餸都係肉嘅，雞肉、牛肉、豬肉咁樣嘅，但係咧女性咧反而係比較注重下健康咯，會
即係食多啲菜啊咁。即係我大部分接觸嘅女性咧，都係一啲咁即係叫做注重健康嘅人啦。即係可能有啲女性都好求其嘅，又唔排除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一個男士結咗婚之後咧，得到女性嘅照顧咧，咁即係可能譬如有得帶下飯啊，咁啊唔使即係煮咗飯又俾你帶飯，聽日翻 office 食啊，咁啊，即係唔使再去出邊食外賣啊，咁啊，自然個男人啊，可能就會長壽啲咯。我就覺得即係所以就嗰個幸福感啊會提升咯。係啊，有陣時睇啲日劇咧都係咁啊，即係嗰啲男士啊喺啲 office 嗰度啊，即係開個飯盒嚟睇，哇！你老婆整嗰啲好嘢喎，哇！好羨慕，咁啊都幾開心㗎。咁啊，另外咧，即係我都覺得咧，如果你有頭家嘅男士咧，可能即係會係。即係個心會定咗啦，即係就唔需要再去溝女啊，或者係唔需要再結識異性啊，咁啊嗰個 focus 就集中喺個事業嗰度咯，可能就會對個男士會有幫助咯，即係嗰個喺事業上邊啊，或者係傳統老闆上邊都係咁樣認為咧，即係你有家室嘅男士咧，可能會晉升得比較快少少咯，因為事實上我都有啲係之前喺啲比較old school 嘅中資公司咧，即係見識過咧，有啲係真係啲老闆咧係唔係好鍾意啲單身嘅男啊或者女啊，覺得佢哋冇乜啲家庭嘅束縛咧，就個人就比較 jumpy 啲啊，或者係冇乜交代啊。咁啊，我就覺得好唔認同呢樣嘢，或者呢樣嘢其實係一個職場歧視啦。咁譬如就其實我都覺得好多單身嘅人士咧都好叻嘅，譬如啊最近講下即係咩阿伊人嫂啦、羅淑佩都係單身㗎。咁不過可能係即係好似呢個研究報告顯示啦，女性啊單身啊會比較幸福啲啊。咁所以咧佢就即係做起事業上嚟就即係都爬到去一個高位啦，叫做咁啊。呢份研究報告嘅科學家咁啊訪問咗幾位長壽嘅女性啦，就問佢哋嗰個長壽嘅關鍵啊。咁啊包括咗喺呢個2015年啊訪問咗一個109歲嘅蘇格蘭奶奶啊蓋倫啊，咁問到佢點解咁長壽咧？咁佢就話遠離呢個男性咯。咁啊因為佢哋嘅帶來嘅麻煩啊，仲多過帶來價值啊！咁啊，另外亦都訪問咗一個喺英國活到呢個104歲嘅奶奶葛夫啊，咁佢都話自己從未交過男朋友啦，亦都未曾步入婚姻啦，咁都可能係一個長壽嘅原因之一喎。的確有陣時都係嘅，咁我就有陣時會見到啲之前有個女同事咧，都成日都喺公司度抱怨佢個丈夫啊點點點對佢點點點，但係都係一路好似不斷做一個怨偶咁咯，但係就始終結咗婚咧，又有小朋友咧，就又唔能夠離開丈夫啦，或者咁就只有不斷咁樣向我哋埋怨啦。咁我哋咪聽下牢騷咯。咁佢哋又唔係真係嗌交嘅，不過就有啲不滿咯，成日都咁我哋咪聽咯，即係我唔知係咪每個女人結咗婚之後就變成怨偶啦，同埋咧都知道咧母性咧好偉大噶嘛。咁你當一個女性咧即係結咗婚之後生咗 BB 咧，咁可能就即係可能長憂99咯。即係雖然個仔或者個女大咗啊，但係都會好憂心啊。咁就變咗成個人生就可能俾晒嗰個仔啊或者女啊。咁當有陣時遇到一啲唔係好如意嘅時候，就會好唔開心咯。咁啊，所以你會發現咧，頭先訪問嗰啲女人瑞咧，都係冇結婚啊，或者係好少會牽涉到呢個男女感情入邊啊。咁唔知係咪一個長壽嘅關鍵啦？咁同埋咧，而家呢個社會咧，其實都好科技進步啦。即係女性唔結婚咧，就其實女性結婚咧，就可能係一個會唔會係我諗係會唔會以前咧女性咧就比較嗰個女權啊冇咁注重咧，咁啊一定要依賴男性去即係養佢啊。咁而家女性主義抬頭咧，咁其實女性都叻咗好多啦，咁啊揾到錢啦，自己可以養到自己啦，就即係唔需要啊，就再走一般人嘅路啦。女性可以多啲選擇咯，即係唔結婚咪唔結婚咯，咁啊有自己事業又養到自己，咁可能感情方面或者要啲寄託嘅就咪養隻寵物咯，養隻貓咯，養隻狗咯，都好多人係咁啊。同埋而家科技進步咧，即係都好多娛樂可以做咯，譬如嗰啲咩
家咪好多興嗰啲咩一人卡拉 OK 嘅，即係一人燒肉嘅，咁其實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好多嘢啊。所以即係而家好多新世代咧就變咗係獨身多咯。咁但係佢哋亦都活得好開心噶，好自在噶。尤其是呢份報告咧係講女性如果唔結婚係會更加好嘛，即係更加快樂啊嘛。而家係講緊男性係需要結婚嘅喎，大家有陣時都係嘅，有陣時覺得咧男女咧女嗰方面咧反而喺感情上面都係幾堅強嘅。唔知點解咧？我覺得咧男女分手咧反而咧唔好話咩原因都好啦，咁男方要起翻身嗰個時間係會長過女性嘅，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咧？即係咩分手原因都好啦，男性係會唔開心多過女性嘅喎，唔知係我係因為我係男性所以幫翻男性嘅原因啦，定點啦，即係硬係覺得女性咧係喺啲感情方面咧係堅強啲嘅，因為咧你仔都生到啦，咁啊可能個生理結構自然有啲特別之處啦，反而男性咧，即係可能無論佢飛咗人，俾人飛，人哋飛佢又好，俾佢飛人又好，總之即係感情方面咧，都係 recover 得慢啲嘅，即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咧？咁啊可以留個言啦，如果大家有啲意見嘅話，咁啊另外咧，亦都根據呢個哈佛大學嗰個研究顯示啊，結咗婚嘅男性啊，就比從未結婚嘅男性啊，就健康得多啦。咁嗰個壽命都更長噶。咁所以咧就下次如果各位女士咧就想同男方啊傾下結婚啊，或者想逼婚啦，都可以俾呢啲報告啊，俾呢啲外國嘅研究統計啊，嗰啲男士睇一睇啦。咁啊係啦，咁就我覺得結唔結婚都係喺呢個世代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即係除非你要小朋友啦。如果要小朋友就可能要一個正式嘅婚姻咧，就對個小朋友嚟講都好嘅。咁如果你又唔需要有小朋友咧，咁一紙婚書咧又有冇必要咧？同居又得唔得咧？唔知大家有冇咩睇法啦？即係咯，歡迎留言啦，即係交流下啦，係咯。咁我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中意我講呢啲話題咧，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啦。咁就未訂閱嘅朋友咧，幫幫手啊，撳個訂閱掣啊。咁我會繼續分享城中嘅熱門話題啦，一啲有趣嘅資訊俾大家知道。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